師傅啊，你俾我啲資料咧，我都讀熟晒噶啦，你隨時攞嚿肉嚟考我啊！咁子叔唔係淨係靠本書就得嘅，咁啊，仲要多啲實習噶嘛。好似我咁啦，而家已經練到啊，係咁依立下嚿肉已經知幾重啦。哇，咁你真係叻啦！咁快練到咁嘅地步，我都係睇到藥膜啫嘛，仲要靠個磅嘅。咁啊，誇咗少少啫。但係師傅我真係好俾心機練噶，肯俾心機去練就最好啦。不過都唔代表啲功夫實掂嘅。你哋而家兩個煮一味大魚生尾啦，大魚生尾炒魚球炆頭腩魚骨煲湯。咁魚腩咧唔一定要炆嘅，蒸都得嘅。再鋪薑絲喺面咧，加豉油同埋熟油咧，亦都香滑可口。好，你兩個而家各自去揀魚，配料方面你哋自由選擇啊。鱸魚肉質腍，纖維鬆散，用嚟炒球好容易變豆腐花嘅。刀漿太薄，走油火候控制唔好咧，梗係變豆腐花啦。我揀得鱸魚，自然有把握啦。你做得到就最好啦，我驚你到時嘥時間做咗第二條啫。刀法準，技巧唔錯。魚肉切襟口，好容易熟唔透，但喺中間加刀，魚汁同埋熱油都容易滲透，有諗頭。有得食有得食，又嚟一碟啦！今次冇得彈啦啩？係咯，我哋俾晒心機噶啦，全部倒晒佢啊！又倒？但試都未試過喎。係咯，或者真係好食啦。咁倒法啊，好折墮噶。嗱，聽住啦，湯唔夠濃，炒球走油控制嘅火候唔夠，炆頭腩咧要生炆先至唔會立牙噶嘛。呢啲咁嘅餸唔使食入口啊，都知道唔夠水準噶啦。唔緊要啊，繼續努力啊！第四轉啦，賭多轉啦，位100啊！唉，睇嚟都要揞定錢。點解佢哋兩個咁唔爭氣？哇！不過好彩就冇揀中我喎。師傅啊，其實你考我哋都係想揀助手啫嘛。咁不如話俾我哋聽你嘅參賽菜式，我哋專心練個味餸，咁咪唔使嘥材料啊，嘥時間咯。你哋基本功未掂啊，就算練咩菜式都冇用噶啦。大魚生尾根本就係好簡單嘅菜式嚟嘅，你連咁都做唔好，點做其他餸呢？真係冇時間去準備噶啦，橫掂遲早都要佢哋練噶啦，不如攞個餸嚟考佢哋啊！唔得啊，未學行點學走呢？講真啦，其實我都未聽過師傅你話揀咩餸參賽嘅，諗都未噶。呢樣嘢唔到你哋管，你哋而家要做嘅就係練好基本功，仲翻去再煮過。哦，喂，俾啲心機啊！好嘢，唔識啊！想問下先啊。唉，我以前教啲學生嗰時咧，佢哋最怕做作文功課噶啦，咁我就會同佢哋講，如果真係諗唔到嘅話咧，就抌低先，行開鬆一鬆，好多時咧都會好神奇噶，轉頭佢哋真係會諗到噶。你係俾啲藉口學生偷懶啫。你可以話係藉口，亦都可以話係需要。其實學生同埋先生一樣嘅啫，有時都要俾個頭腦呼吸下啲新鮮空氣噶。覺唔覺得出嚟行個人冇咁燥啊？係舒服啲嘅。其實咧，黑頭同粉絲已經好努力噶啦，有時又冇逼得佢哋咁緊要啦。你唔知咩？教細路啊，係一個做好，一個做醜噶嘛。你都霸住好人嚟做啦，我唯有做醜人啦。咁又唔算係霸嘅，要睇你有冇說服力噶嘛。咁你即係話我天生係醜人啦，係嘛？咁要睇下先咯喎，都醜醜地嘅，梗係冇我咁靚啦。哇！咁竟然學阿娜姐講嘢。喂，其實我想問你一樣嘢好耐噶啦，最後你點解會嚟百麗先幫手嘅？為一碟炒飯。即係我炒俾康仔兩支底嗰碟啊？你阿爸炒俾我食嗰碟啊？咁啊，爬炒俾你嗰碟，梗係比我嗰碟好食好多啦。
大笑。誒，嗱，喂，我堂堂個大廚嚟噶，你整碗咁嘅嘢嚟，算唔算侮辱我啊？你食唔食隨便你啦，好香啊！有幾啫？唔係嗰啲嘢，但係呢碗麵真係好好味喎。有咩特別啫？咪又係杯麵一個，唔知咧，總之好好味啦。唔係噶。點啊？真係奇怪啦，咁幾好味喎？點解咧？會唔會係碗麵多咗啲嘢咧？多咗啲咩啊？咁碟炒飯有人情，花枝招展有親情，咁呢碗麵總之好好味啦。菲林啊！好似有啲唔妥喎，啲啤酒好似過咗期喎。你哋做咩？我做咩啊？連自己做咩都唔知，我真係唔知你哋做咩。可以幫手啦啫。最好啦。不過我係有啲嘢做，下次係咯。衰仔啊！喂，師傅，究竟幾時先執生死籌㗎？揀咗手咪揀咗手咯，做咩講得咁難聽嘅？你兩個知唔知道食物最講求嘅係乜嘢？唔使講咩，梗係味道啦。唔係啦，味道其實都可以分做聞同埋食兩種噶嘛。嗱，呢樣嘢咧，粉絲係俾你觀察入味啦。間唔中一次半次咁多啦。下頭做人謙虛啲。煮一道菜出嚟咧，係先聞到，然後先食到嘅，所以用味道去引起人哋嘅食慾係好重要。而家我要你兩個每人諗一道菜出嚟，記住最緊要嘅係味道可以引起人哋嘅食慾。邊個可以吸引到更多嘅客人嚟幫襯，邊個就算贏，可以做我比賽嘅助手。仲企喺度去做功課咯。咁你都要俾個時間幾時㗎？隨時。邊有咁矛㗎？師傅，翻嚟啦，係咪而家比賽？我都話係咯。哎呀，你話就要信嘅咩？梗係聽個似係噶啦，我。廚房我做正經嘢嘅，唔關事，你翻出去。翻出去先啦。嗱，蝦頭我一定撐你嘅，一定會贏嘅。我全力支持你嘅。粉絲俾心機啊！我會噶啦，你放心啦。話比賽就比賽，可唔可以俾啲時間佢哋準備下？至好啦，失驚無神，咩心理準備都冇。如果客人而家點菜，你可唔可以叫佢聽日先嚟食？啊，俾啲咩心理準備你咁啊？個題目一早已經俾咗你哋噶啦嘛，即係話要準備，應該一早已經準備好。啱，我知道要準備一味以味道嚟吸引客人嘅菜式，我準備好嘅。乜你準備好啦咩？咁我都冇問題啊。OK，你哋記住，邊個味菜能夠吸引最多嘅人嚟幫襯，就算贏。比賽而家正式開始。喂，咁我出去食定甜筒，同你打氣啦！咁你哋俾啲心機咯。咩餸咁香啊？芝芝，我哋巴黎先廚房不嬲都咁有水準噶啦，你手中嗌碟餸試下。嗌兩個啊！芝芝，你話事啊？咦喂，真係好香喎！哇！真係唔索牛屎殼，越索越肚餓添。整得咁香係一定係蝦頭整嘅咧。係呀，答錯了，係佢啊，係啊。好品，各位，試下我嘅蒜香椒絲葱爆來。喂，好香啊！有人食先。我有食。好味啊！哇！冇得頂啊！掂過碌蔗啊！喂，嗰個咩餸嚟啊？咁香嘅，我想一個。我你一個啊，冇問題。我要一個。你都要一個都冇問題啦，有冇問題？好嘅，冇問題啦，即刻嚟啊！係，我幫你。阿粉絲咧呢次咧真係有啲成績喎，不過唔知蝦頭點咧？哇，好大陣味喎！你話我呢隻老年居風油啊？食神過你嘅油啊！係呢種味喎。盲公最中意啦！哇，咩咁大陣
味啊？係咩味嚟㗎？It's over here, over here。係咪真係有得買㗎？你哋好耐冇食過啊，真係有錢未必食得到啊！我要半打，阿冇一打先夠啊！我個盲公啊，如果食咗盲嘅，一開眼啊真係。我想問下咧，你哋有冇批發㗎？我哋一日可以轉周嚟賣㗎。哇，估唔到佢啲魔力大到咁啊！蝦頭搞啲咩吸引到咁多人嚟㗎？滾水，滾水，滾水！哇！臭豆腐啊！好中意食啊！大家隨便啊！好食過魚翅啊 Smells good. Can I have some? 大利是臭豆腐好味食啊，細佬！聽見啦，大家隨便食啦，隨便食。揾到你揀嘅。哇！今次連9條街之外嘅人都聞到陣臭味啊，真係贏咗9條街啊！你都話係臭味啦，又唔係香味。你話臭啫喎，你睇下啲人食到幾滋味。好味啊！師傅，嗱你話㗎，邊個都最多人嚟咧，邊個就贏。冇錯，食物嘅味道只要可以引起食慾，就算成功。你今次威盡啦！我都話咗，我今次 show win 㗎啦。但係咧，好似街邊賣嗰啲豆腐冇咁臭㗎喎。哦，個道理好簡單啫，因為我用咗雪女紅嘅水浸過啊嘛。雪女紅係酒嚟㗎？哇，你唔係啊嘛？雪女紅咧係一種醃過嘅菜，我將佢啲菜頭同埋菜梗擺落甕度發酵，跟住再發毛，之後咧再攞啲豆腐落去浸過嘢，最後就係用萬年油落去炸。哇，嗰種臭味簡直可以淹沒成個南丫島啊！萬年油係咩嚟㗎？咪即係用完再用，炸完再炸嗰啲油咯。哦，原來係咁。阿蝦頭大師傅即係咁，而家咧我係要落場啦。我希望咧你趁住呢段時間將個廚房由頭到腳，由腳到頭，裏裏外外咁洗得乾乾淨淨。我翻嚟嗰陣咧，我唔希望再聞到任何臭豆腐嘅味。OK？唔係啊嘛？喂，做咩收埋喺度啫？我真係好想 encore 嘅喎，好食喎。算啦，你唔好氹我啦。今次呢個比賽咧，我真係輸得心服口服嘅。雖然阿蝦頭咧就真係出奇制勝，咁但係唔代表你啲碟煮都係冇食㗎。嗱，如果你問我咧，哇，我真係好唔得臭豆腐，好臭。咁所以咧，我一定要幫你食晒佢。真係？係啊，同埋隔離啲葱。吓？如果你俾多啲心機咧，我一定精神上支持你嘅。多謝。你自己問下隻靚妹啦，喺度啊！喂，我靜雞雞收埋嗰碟臭豆腐，係咪你食咗啊？唉，收埋嘅咩 ？Sorry，我唔知啊，因為真係好食到唔停得口。至多下次整多碟俾你咯。真嘅？你下次淨係整俾我一個人食啊？我靚妹都中意一齊啦，整多啲咯。多謝。不過咁，我唔會白食你啲嘢嘅。我只係有哥哥咧，就叫你洗過晒喺廚房，我一定伸出雙手幫你嘅。蝦頭我又幫你啫。你呢兩個一齊就咪啦，拆咗間廚房都就知。咁啦，靚妹一個啦嚇，行咗路低。喂，有冇搞錯啊？我係客席義工嚟噶嘛，咁你尊重我。咪就係尊重你咯，所以就唔係淨係沖水咁簡單啦。仲有啦，洗地板啦，洗灶頭啦，做灶頭後面嗰千年油煙漬添啊！你一個人做晒，喂，我走師啊！傅話，越辛苦就越學到嘢。我唔會咁易放棄嘅。啱，我都唔會咁易放棄嘅。乜你喺度嘅咩？係啊，同唔到我煮個麵俾你吔？唔需要。